嗱，外出旅行喺酒店沖涼嗰時咧，一定要知道你嘅辟邪水晶係咪可以防水先。水晶用完，禮手就劈喺度，唔怪得水晶幫唔到你啦。嗱，水晶係需要消磁淨化同埋充電嘅。嗱，如果咧你想要知道點樣做咧，睇翻我幾千條片啦，佢會幫到你嘅。嗱，有 fans 又問我啲好有趣嘅問題，邊日 Sir 我唔知點解好驚鬼嘅去親旅行咧就唔知點算好，騰震，因為點解你喺酒店嗰陣時沖涼噶嘛因為點解始終酒店咧聽講咧話始終咩人都住過噶嘛，咁用啲咩水晶好咧？辟邪水晶咧嗱，咁咧我首先要講啦，當然好似水晶咧係點講唔可以浸得水噶嘛嗱，例如我講天鐵咧，我相信大家都知啦因為點解佢係有鐵嘅成分，你一浸掂到水咧就好快拜拜噶啦就變咗咧啞晒色噶啦嗱，好似呢個呢個金運石都係啦。係啦，嗱，佢有嗰啲五金圍住咗嘅，亦都係唔適宜噶，係咪？嗱，又或者係朱砂嘅手鏈朱砂都唔錯嘅，咁但係問題咧，你一掂到水咧，亦都係有好大影響。咁好啦，嗱，咁邊啲好介紹啦？你可以用黑曜石嘅頸鏈啦，但係一定唔好有個金屬嘅喎。嗱，咁但係我就極力推介咧，就係師傅開光嘅歷泥。嗱，咁點做咧？嗱，用一個咧防水嘅皮繩，又可以較長較短，咁呢度有個窿嘅。穿過去嗱，咁完全係冇問題嘅喎。如果你掂到水又好，浸到水咧都唔影響。因為點解咧？喺而家咁耐以嚟咧，我有啲 fans 咧好有陣時去旅行啦，好驚好擔心啦。嗱，佢用我呢個咧呢個師傅開光歷泥啦，咁耐以嚟咧都係好安全，瞓得係好好嘅，覺豬嘅。